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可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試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你冇嘢嘛？心情唔好，幫唔幫到你？唔應該再嘥時間喺啲無謂人身上。Thank you。冇嘢，我唔係講緊你哋啊。Sorry。同學，呢度有資料話，本來雙引擎嘅飛機每60分鐘咧就會有個備降機場，但係引擎越嚟越先進。所以咧 ，FFA 就出咗個 Extended Range Train Operations， 將60分鐘延遲到120分鐘、180分鐘，甚至超過180分鐘。個簡稱好易記 ，Engines turn or passenger swing。Passenger swing。咁即係個簡稱係 ETOPS。So it's acronyms。喂，同學，航空術語入邊有冇個簡稱叫 KISS 㗎？航空術語喎，我冇人冇聽過㗎。喂，我冇心睇㗎，其實我睇咗都唔明嘅。我唔知係咪航空術語，我真係聽過 programmers 嘅 KISS principle 啫。同學，介唔介意詳盡啲解釋下？多咗兩個 engine，多動力，架飛機可以飛快啲。唔係飛得快就好，民航機只需要安全同埋準時。比飛得快 ，airline 更加想慳油，符合經濟原則。但更高嘅 airspeed 有更大嘅 lift， 載客量多咗 ，airline 可以做多啲生意。你啱 ，lift equals to half of density v squared CLS，airspeed 上升 ，lift 上升。但係 two engine 嘅 B777 cruise speed 唔會差過4 engine 嘅 A340。你都啱，因為條 equation 冇計算到機身物料同結構造成嘅機身阻力。我知游水有阻力，其實機身都有。同學啊，你咪知道正確嘅答案啊？呢個問題好複雜，唔係3言2語解釋到。我未有時間，可以慢慢解釋。對唔住，我冇答案。哦，原來你係 filter 咗啲錯嘅答案，仲未揾到 one answer 嘅。其實係咪我哋自己諗得複雜咗咧？你諗下 ，4 engine and 2 engine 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唔係就係多咗2個 engine 咯 ，right？但係我想聽你再 elaborate 一下喎。
我覺得 airline 有 guidelines， 如果一個 two engine 喺飛行嘅過程當中，其中一個 engine failure 嘅話，咁就要去最近嘅機場 landing 啦。但 4 engine 壞咗2 engine， 唔止唔係 emergency， 只要條件符合，仲可以繼續飛。呢個就係多咗2個 engine 嘅好處。冇錯啦，係咪就係咁簡單咧？你講噶嘛 ，KISS principle，keep it simple stupid。剛才呢個問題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問題，係可以有一個答案以上，亦都冇所謂嘅 model answer。我哋主要係想睇下你哋嘅分析能力、表達能力同埋逆境處理能力。唔識就認，唔好死撐。嗱，對於一個機師嚟講，啱同錯好緊要，因為一個錯誤嘅決定會影響到300位乘客嘅生命安全。不過呢一刻你哋仲未係正式嘅機師，呢個只不過係 pre-pilot project， 所以今日答錯唔緊要，最緊要係俾我哋睇到你識得運用你對航空嗰方面嘅知識。仲有呢位同學，Holiday。你提到嘅 KISS principle， 你知唔知點嚟㗎？ Keep it simple stupid 有時寫程式試係需要用到嘅，意思係要精簡，冇諗多餘嘢。其實呢個 principle 係同飛機設計有關嘅。其實係飛機工程師 Kenny Johnson 佢想設計一架喺最惡劣環境都係用最普通嘅工具維修嘅飛機，所謂嘅 simple and stupid 亦都係佢最聰明嘅地方。正話咁多位同學，只有 Holiday 明白到 KISS principle 講嘅就係簡單直接，做得好 ，well done。Thank you。如果冇問題嘅 debrief 差唔多㗎啦，跟住會安排大家去磅體重、度高度同埋檢查視力，跟住成個 interview 就完啦。嗱，請你飲嘅。多謝喎。係應該我多謝你時真。搞掂咗。Keep it simple stupid。咁你順利過關，唔係淨係請我飲支嘢咁簡單啊？你又想點啊？嗱，我個人就好簡單嘅 ，KAP。KAP？ Kiss again, please。Slap 會經理㗎 ，stupid like a pig。Sam，喂 ，Eric 同高佬已經揀好咗6個啦。哇！我哋而家呢邊 so far 揀咗4個。我哋有3個人要揀2個出嚟，而呢3個人各有佢哋優點同埋問題存在嘅。哇！氣氛咁凝重嘅，我都係出翻去先。喂 ，Jaden 嚟咗就唔好走啦。點解 interview 完晒先嚟㗎？正經嘢梗係等你哋嚟做，我哋八卦算㗎啦。其實 Jaden 你真係要做翻啲正經嘢。嗱，你係我哋 committee 成員之一啦。而家我哋剩翻3個人，要揀2個出嚟。麻煩你幫下手，你客觀啲。詹子倫咪即係嗰個飛魚王子？哇！又游水又上天咁樣，大纜都扯唔埋嘅。詹志倫咧係 Adrian 嘅細侄，咁佢對飛行真係好有熱誠。不過咧飛行知識嗰方面咧真係爭啲。但係我幾欣賞佢態度嘅喎。同時佢係運動員，佢嘅自律性同埋紀律性咧，正正係我哋飛行員所需要嘅。呢一點我都認同。翁少雄咧，你點睇？佢對於飛行嘅知識同埋飛行嘅熱愛已經係 number one 咁滯，但係我覺得佢嘅性格要調整一下咯。我都贊成，因為佢俾我嘅印象咧就係佢太熟悉飛行啦，變咗有陣時係拋書包，唔係好聽人講。但係今日佢最後都冇堅持自己嘅，我覺得呢點我可以加翻佢啲分。嗱，如果2個比咧，我覺得何連希幾好喎。點解？嗱，佢讀氣象學嘅，我覺得佢個人聰明嘅，同埋肯用腦，我好 buy 佢嗰個 KISS principle 嘅，我俾好高分俾佢嘅。呢人咪就係中意賣弄小聰明。其實我同我屋企人熟嘅，我識得佢媽咪，所以我識得俾你哋做。我硬係覺得呢位妹妹仔成日都古靈精怪，就未定性。我唔肯定佢係咪對於飛行有絕對嘅興趣。而我好肯定佢自己亦都唔肯定自己係咪對飛行有絕對嘅熱愛，所以我哋唔應該嘥咗位，我哋應該留翻俾對飛行有絕對興趣嘅人。但係佢俾我嘅直覺咧，佢真係有潛質㗎。咁點先？咁翁少雄同佢揀係咪？抑或點樣？咁覺得飛魚王子已經入選，抑或點？
三個真係好難揀。唉 Come in。兩位請坐啊！想介紹個新導師俾你哋認識 ，Skynet 嘅機長烏夏陽 Captain Cool。請兩位入嚟係因為我哋遇到一個難題，基本上人選方面我已經決定咗，兩位都好符合我哋資格。頭先個個都翻晒屋企等通知，點解淨係我哋兩個？係咪兩個只可以揀一個？嗱，你兩個聽住，不如呢個時候你哋諗一諗點樣說服我哋三位要揀你，而唔係另一個。嗱，時間唔限㗎，你先。細個嘅夢想，大個嘅實現。我為咗呢一日做足準備。我自問對航空嘅知識比開人哋豐富，你哋應該揀我。我又唔係咁睇喎，一程機起碼有2位機師，長途機甚至有4位，所以 teamwork 好緊要㗎。你叻唔代表我唔叻㗎。你由細研究飛機，我就研究氣象，各有優勝啫。咁不如我問多兩位最後一條問題。香港國際機場保安管理措施一定唔可以帶超過100毫升嘅液態相機，就算個容器都唔可以超過100毫升，並且要放喺一個密封嘅唔超過1公升嘅透明膠袋，分開交俾保安人員檢查。我係想問點解會有呢個措施同埋幾時生效？係2007年3月21日開始實施。英國政府喺2006年8月揭發有恐怖分子偷運液體炸彈過境，民航處根據 ICAO 安全標準修訂對液體類嘅保安措施。完全正確。咁同學對於航空飛行係有真正嘅興趣同埋熱愛，唔似得何同學永遠臨急抱佛腳，靠死背離機鬥啊！今次一定係 fail 啦，或者係因為我自己立心不良啦。明明唔係真係咁中意做飛機師，想借 PPP 唔使錢去學飛，考唔到都係報應嘅。距離你最愛嘅天空又遠一步啦，我幾時先至可以體驗到你嘅感受呢？放心，我唔會怪你，亦都唔會向媽咪報串。我自己其實心知肚明，翁少雄的確係比我更加 deserve 呢個機會。不過你都冇睇小我一定會諗到辦法。借錢又好，儲錢又好，我一定會學飛。Good，支持你。All right， 送埋機票俾我返 London。我而家就執嘢走。誒喂！阿師奶，你執到錢唔該，你要睇下張錢真定假先拎去買生果食好唔好？嚇，我裏邊有張錢。即係點啊？你諗下執啲咩個英國壽粉？翁少雄點啊？我翁少雄高材生嚟，梗係唔會為你而放棄佢啦。佢係最後一個名額，而你係新添嘅名額 ，OK？ 新添？咁都俾我得手 ，yes，thank you。Sorry， 我真係以為你係針對我，所以我錯怪咗你啊！原來你真係一個大好人嚟㗎！哦，你真係想插死我 Sorry。我都話你呢啲你唔使再多謝我，我唔係嗰個好人，唔關我事，整件事 OK。Simon，你覺得你對何連希會唔會太過 harsh？我對事唔對人，有一句講一句。冇，我直覺啫。唔知係咪因為你太早識佢，你怕人哋話你偏袒，所以你對佢特別苛刻，就好似當年你對 Isaac 一樣啫。Isaac 係我細佬，佢係我普通朋友，我唔覺得可以撈埋嚟講咯。我至於點解我會 prefer 呢個翁少雄多啲，就係理由好簡單，因為佢係一個對飛行有夢想嘅人。
有啲人窮一生精力，根本冇辦法點掂佢嘅夢想，唔係因為佢唔夠努力，係因為佢哋苦無機會。所以我寧願放棄一個或者有潛質嘅人，都唔想放棄一個對飛行有夢想嘅人。但係我覺得咧，對何連希嚟講，今日都可能係佢呢一世人入邊唯一一次機會嘅啫。So，繼續，sorry，繼續你哋，咩意思？喂，唔係啊，你都要俾啲意見㗎。嚇？係啊。哇！你哋有夢想有人生，孭唔起㗎喎呢啲嘢。喂，咁鬼叫你係 committee 成員之一，唔孭都要孭下。唔，我其實就只不過係掛名嘅啫，千祈唔好俾咁大責任。咁唔理責唔責任啦，我哋想聽多一個人嘅意見，你幫唔幫到手先？好啊。咁講啊，其實兩位咧成立呢個 PPP 之前咧，嗰個本來嘅宗旨係點嘅？發掘年輕人對飛行嘅興趣，等佢哋多啲機會接觸飛行，從而我哋都可以揀一啲有潛質嘅新人。講得好，好偉大。不過我覺得你哋係講一套做一套。喂，但係我哋啱啱完咗 interview， 仲未正式開始喎，點解你咁睇咧？因為既然一個人咧咁清楚自己啊，又咁知道自己嘅條件係點嘅話，咁咪直接可以考 cadet 嘅，或者用其他方法去儲鐘，佢唔需要入嚟 PPP 考嘅喎。即係意思係你係唔介意一個人唔知自己想點，但係就可以浪費我哋資源先揾翻佢人生目標係可以嘅。Captain Tong，我真係想問下你啊，你人生裏邊有冇試過好迷茫嘅時間嘅？我不嬲都好清晰，我一向知道自己想點。咁啊真係恭喜你，因為唔係人人都咁好彩，咁清楚知道自己條路點走。嗱，我覺得夢想、理想呢啲咧，只不過係一個好模糊嘅概念嚟，就好似一粒芝麻，一粒會發光嘅芝麻一樣，好容易會吹走，一吹走就會唔見㗎啦。嗱，既然我哋 PPP 嘅宗旨就係培養發掘年青人對飛行嘅興趣啊嘛，咁點解我哋唔等一粒芝麻消失之前就幫佢哋發揚光大咧？咁但係如果呢粒芝麻始終都係一粒芝麻，係一粒唔會發光嘅芝麻咁即是話我錯咯？我唔界定你錯唔錯先，首先我想知道自己有冇聽錯。頭先佢講咗幾次我哋係咩意思？可唔可以解釋我哋？咁啊，即係正式歡迎你加入成為我哋咯。既然你已經正式加入咗我哋咧，就麻煩你幫我哋喺呢個翁少雄同埋何連希中間揀一位出嚟，當係幫我哋好冇？原來係佢幫我求情。佢冇幫你求過情，係佢講嘅嘢，我哋冇得駁佢。同埋因為你可以將我咁大本筆記吞晒入個腦嗰度，連標點符號、停頓位都抄到足，呢點係我非常之敬佩你㗎。不過都要多謝你本筆記簿嘅。誒，唔係 Captain Cool 講嘅嘢令我改變初衷咧，你都唔止有得入去。唔該，你多謝佢啦嚇。咁 Captain Cool 嘅中文名叫咩啊？顧下陽。開完今日呢個 meeting，攞住份 name list 睇手，我先覺得穩陣啲。PPP 終於成事啦！其實啦，我冇喺度咁耐，唔係你一路唔放棄啦。PPP 呢壇嘢好難搞掂。Sam，而家咧先係啱啱開始咋，以後仲有大把嘢要靠你嘅。你行開，你唔好借啲俾啲壓力我嚇。嗱，而家我同高佬就先帶6個過去，剩翻呢7個咧就交俾你同 Jaden 負責啦。喂，咁咪即係我自己搞掂嘅啫喎嚇。點解你會咁諗？唔係，佢係 committee 嘅人 suppose 今日嚟開會，結果佢就話咁聽日你又 suppose 佢會同我一齊，我諗聽日佢又係你放心啦 ，Jaden 應承過我，佢識分輕重嘅，我信佢會出現。咁我信你啊。OK。
你知道頭先我打俾你個？哦係咩？去旅行啊？葉玲，你知唔知我哋頭先開會啊 Captain Tom， Hello。你知唔知我哋頭先為咗 PVP 開會，我同阿東。你 check in 先啦。你 PVP 呢兩日分批出發㗎啦。你嘅 e-ticket 我 send 咗但你係其 mailbox 實我哋就度啊已經 plan 咗喺北海道嗰度浸溫泉好耐㗎啦。咁啊，喂，仲有2日就係你唔使做準備大家嘅。失望咯。嗱，你喺 PVP 俾咗咁多意見，我係 appreciate，我亦都因為你嘅意見、你嘅熱誠而去加多咗個名額俾人。其實唔關我事呢單嘢。你亦都知道我哋每一個學員都係對飛行有真正嘅熱誠同埋興趣㗎啦。但係你抱住玩玩下嘅心態，你係咁樣係咪侮辱咗佢哋咧 ？Sorry 啊，如果唔阻你去旅行。乜嘢？你兩個翻去啦！我成日飛嚟飛去噶啦，送咩機啊？送你咩？我哋送去 holiday 啫嘛。That's right。唔係你以為啊？喂，話時話，我哋兩個大人唔響樹，你哋就要生生性性睇住個屋企啦噃。我哋會生性。長慶峰好玩咩？生性翻屋企讀書啦！你有機長試啦就嚟嚇 CD3 and Pro 你過未㗎？誒 Sam 哥，你放心，我會幫你睇住佢。放心，我幫你睇住阿 Sam。因為你賣魚㗎，你咁都鬥到嘴嘅？我興奮啊！你明唔明啊？我本來冇得入，但我突然間加咗名額俾佢入到，我可以去英國飛啊！你記住啊，你係加出嚟㗎，你唔好以為真係過到關啊，過到唔掂一樣包得你出嚟㗎，你唔好咁多嘢講啊仲。我就讀個 best student 俾你睇。係，大家好。不過我唔想你叫我 Captain，因為你哋係 PVP program 裏面嘅成員，仲未 Cadet，OK？啊，我知啦。咁我哋應該叫你 Sam 哥係咪？係 Mr. Tong。我呢個細佬當日喺劇 deck 嗰陣時都叫佢 Mr. Tong 嘅。Mr. Tong。Thank you。你哋應該大家仲未識嘅，互相介紹下。我要 check 啲嘢，陣間翻嚟見。OK？你幫我睇住佢哋先啦。Sorry。咁我介紹自己先啦，我叫 Peter。Jeffrey。I'm York。Billy。Holiday 嚟啊！佢哋點知嘅？答案就係一定唔係咁簡單啦，係佢唔得識你啦。哇，原來你咁出名㗎！當然啦。諗住早啲到，原來你哋仲早。我叫翁少雄，Hero。Hello。翁少雄啊，喂，你知唔知幾險啊？都係有你冇我㗎。加咗名額，我哋先有得入㗎。呢啲中文叫做不打不相識。Yeah。你哋啲 team 人咪有7個人嘅咩？爭緊個喎。哇，邊個咁大膽啊？第一次集隊就遲到啊？係咪呢個啊？唔好意思啊，我叫詹子倫啊。金牌泳手，個個都識你啦。咁啱嘅，上次唔好意思啊。做乜？有恩怨啊？唔係，上次喺飛機我麻煩到呢位空姐。唔係空姐，係叫 Coco 小姐。哦 ，Coco 小姐。唔好嘈啦！哇，我真係冇諗過你會急流勇退喎，竟然由水面游玩到天上飛啊！有 Uncle 照住，想點都得啦。我冇靠 Uncle Adrian 嘅，我靠我自己。有冇實力睇表現咪知咯，唔好一開始就睇死人。最緊要公平就得㗎啦。我會證明我自己嘅實力嘅。為住咩啫？我哋同學㗎，終於對住幾個禮拜㗎，開心啲啊！呀，我哋好自由㗎嘛，夾得埋夾 band，夾唔埋散 band。OK。好，人仔出發行。未齊，仲爭 Captain Cool。不如我幫你打俾佢。唔使啦，我打咗俾佢冇人聽。要嚟嘅就一定會嚟 ，OK？ 出發。OK。拜。拜。想坐窗個位啊？係啊，不過你坐咗，由佢啦。一係咁啦，我哋好似機師咁分兩個 sector 輪流坐。好喎，咁你睇 take off，我睇 landing。Excuse me， 可唔可以俾張紙我啊？唔該。哦，好啊。做一枕頭。好啊，小姐，等等啊。Captain Tong。
有得坐你隔離，我真係好開心啊！因為你係我嘅 idol 嚟㗎。OK，thank you。但好似 Jaden 先係你 idol 喎。Mr. Cool，佢係我嘅奮鬥目標，我想學似佢咁，飛行技術叻到溝死啲女啊！即係你學揸飛機為咗去追女仔嘅？又唔係喎，可以好似你咁啊！嗱，你係實力派，第一個華人機長，啲女自己衝埋嚟啦！我諗去到倫敦 PPP 啦，我要糾正你呢個思想。我想問下飛一轉倫敦咧，要準備幾多噸油啊？90噸咁上下。哇，係咪㗎？計條數咪知咯。呢隻機帶 full load 每小時 burn 5噸油度，我哋飛去倫敦大概係12個鐘，加埋 taxi、trip fuel、alternate fuel、holding、reserve 89.6879996。哇，好犀利喎，電腦神童！ You said that if I followed you, the things that I want would all come true. 喂，起身啦！起身啦！嚇？到啦。Holiday，醒咗未？冇，我想有幾個問題問大家。其實我哋飛咗咁耐啦，咁有冇人知道我哋大概飛到去邊啊？去北京就要3個鐘頭，我哋飛咗5個鐘。係咪哈薩克咧 ？Sorry， 哈薩克。No，係俄羅斯。Yes。咁我哋大概飛到幾高有冇人知啊？34000或者36000。咁點解唔係33000或者35000啊？因為向西。嚇？同向西有咩關係啊？係咯，有咩關係咧？你可唔可以幫我解釋俾阿 Holiday 聽啊？撈殼重磅飛5個鐘，大概35000左右。但 IQ 標準向西係飛雙數。嚇？咁都唔知？最後想問多大家個問題，有冇人知道我哋呢個機嘅 flat 係可以分幾多個 stage？ 啊，我知有4個 stages。Yes。咁呢4個 stage 係點分 Holiday？ 5000尺 ，second stage 3000尺 ，first stage 2500尺 ，and final stage Holiday。 Final stage 係我哋呢個機款咧係 A330。哦，咁啊 final stage 係2000尺啦。咁你早啲話俾我知係 A330，我咪知咯。邊估到你唔知道呢架係 A330啫？咁有人話俾你知係咩？你一定要擒出去睇到先知噶嘛。你擒唔擒到出去咧？而家嗱，我知道大家嚟參加呢個 PPP 個課程，肯定係對飛行好有興趣，好想飛上天，享受呢個飛行嘅樂趣。但係飛上天嘅安全性係 base on 你哋有幾多嘅飛行知識，所以我第一件事係想大家增加你嘅飛行知識，先至再飛上天。同時啦，你哋完成咗呢個 PPP 嘅課程又表現良好嘅話咧，我哋會有封推薦信，希望大家拎住呢封推薦信可以幫助你順利去考 cadet。當然表現唔好就唔會有呢封信㗎啦，但我希望最後大家都會得到呢封信。但頭先只不過係一個小小嘅熱身，到英國你哋會非常非常之辛苦嘅，所以唔阻大家休息下。冇漏嘢係咪？執齊啊！執齊。Mr. Kong。好啦。Everyone， hi。係。我仲以為你唔嚟，應承得你又點會唔嚟啫 ？Thank you， 你都幾難捉摸喎真係。Captain Cool，hello，我好中意你，你係我嘅 idol 啊，握手啊！誒，你未正式係機師，唔好叫我 Captain Cool，叫我 Mr. Cool。哦 ，OK，Mr. Cool，Mr. Cool。Attention！ 有冇去分配房間？我幫你。哦，唔使啦 ，thank you。Jaden、Sam 到埗啦，啱啦，揀房咯喎。嗱，導師咧一人一間房，我尋日早到1日揀咗先啦。咩？你哋揀啦。
呢間 OK 喎。咁啊就咁決定噶咯喎。我未決定係咪住喺度㗎。你都知啦，我喺英國好多舊朋友㗎嘛。如果太嘈騷擾到你哋，咁咪唔係幾好意思啊。其實 Jaden 我啲學員都係精英，就係我哋自己揀嘅。我覺得我哋有義務教曉佢哋嘢，同埋令到佢哋每個人都畢到業。放心喎，我一定會好用心咁教佢哋。我係驚佢哋唔知受唔受得起我教法啫。你話你會用心，我又放心。嗱，你唔制呢間房就我要啦嚇。Please，thank you。喂，點解瞓到張床啊？哦，唔好意思啊，你張床。我叫 Holiday， 你嘅 roommate 何連希。明日夢叫阿 Win 啊。Nice to meet you。我哋係咪同班㗎？我哋唔同班嘅。哦 ，good。咁即係我抄你功課嘅時候冇咁容易俾人發現咯。I'm just kidding， sorry。我一向做事都好認真㗎，唔似啲人咁中意玩玩下。哦 ，excuse me。認真好啊，咁即係你成績好啦嗬。咁我真係可以抄你。我冇嘢。誒，咁我執行李先啊。睇唔出你成個細路女咁喎，去到邊都仲要帶住個公仔。咁有時同公仔相處仲易過同人相處，唔使聽人面色啊嘛。我又翻到嚟英國啦，我好想快啲學揸飛機，感受下你嘅感覺。今次我唔會再逃避啦。唔知阿 Sam 有咩感覺呢？會唔會勾起佢同佢太太嘅回憶呢？其實我唔想理人閒事㗎，但係我又想講清楚佢太太交代我嘅事。但你知阿 Sam 㗎啦，成個黑面神咁，講嘢又開口夾着脷。算啦，等我好時機先啦。哎，嚟，邊個？哦，Hi，Mr. Cool，Mr. Cool，come in。上堂先叫我 Mr. Cool， 平時叫我 Jaden。哦，乜唔係我哋聽日先上堂嘅咩？係聽日先上堂。所以大家聽日會好辛苦。今晚我諗住帶大隊帶大家去蒲，唔知兩位有冇興趣 ？All right, party. I like. Sorry, Mr. Cool， 我想準備埋聽日啲嘢先。你哋出去啊 ！Come on， 一齊去啦，一齊去啦。都可以出一陣嘅。換衫。好，3道煙 ，last card。我冇喎，冇啊，算啦。又結。喂，人哋鬥地主咁易玩嘅 ，Mr. Cool， 你係咪真係第一次玩㗎？鋪鋪都你贏嘅。唔關我事㗎，係呢個遊戲太簡單，我都係覺得 Bridge 好玩啲。嗱，你一定係咁樣講，因為你之前喺澳洲攞過業餘賽冠軍啊嘛。咁你都知？啊，咁你又唔知啦？呢位咧係你超級 fans 嚟嘅，為咗你先嚟學飛㗎咋。唔好住。嗱，我 fan club 咧淨係 girls only， 你哋先 welcome。Me? No, thank you very much。我嘅偶像係我自己嘅啫。咁你咧 ？Mr. Cool 啊，我好少入會㗎。咁其實入一個都 OK 嘅。你玩下啫。你叫咩名啊？我叫明日夢。啊，你都幾有性格。啊，係啊 ，Mr. Cool 啊，你個名叫 Mr. Cool， 其實都唔係好 cool 啫。都係一句啫。咁我哋咪應該改口叫做 Mr. Nice 咧？佢係 Mr. Nice to women only。係啊，唔好夠膽同你輸到，你根本都唔知呢度每一個男仔叫咩名。好，等我試下先。Lucky。Lucky 咧係我隻狗個名啊。我叫 Jeffrey 啊，咁子飛。你好。
又唔折飛，個名都有個飛字，咁你咪同飛好有緣。係㗎，我之前嗰份工咧喺你一間 airline 度做文職㗎。喂，咁我咧，你記唔記得我啊？我成晚陪你玩啤牌，我係你個 band 啊嘛。Peter， 啊果然記得。你真係叫 Peter？ 係啊。我估下就我見你個樣咁咩咁啊，不如叫 Peter 啦。飲杯啊 Peter！ 呢個計咩啫？呢個係滑熱率，一般嚟講咧，可以撞中嘅可能性係。同學，你唔好下下攞個計數機出嚟計啦。嗱，不如咁啦，我介紹你去 NASA 計下呢個火箭幾時飛去海王星，好冇？你講得冇錯喎 ，Billy 請召我支實驗火箭，所以提早入大學㗎。哇！真㗎？OK， 我轉睇緊專家人啦。Hello Mr. Cool， 係，我叫 York 㗎。你好。我平時冇乜專長，淨係中意玩模型飛機。模型飛？颱風約克啊嘛！你點知㗎？我梗係知啦，我之前睇雜誌見過你個訪問，你係遙控飛機嘅冠軍嚟㗎嘛。咁你又叫咩名？我係 Clever。你以為？咁我冇咁講過，我係個普通嘅香港仔嚟嘅啫。但係自問咧，就肯定係飛機宅男。啊，讀大學嗰時咧都未畢業咧，就已經想考 cadet 㗎啦。我都係飛機宅男喎，唔知你宅啲定我宅啲咧？咁多啲講。其實計我話坐得喺度嘅咧，每一個人都有個飛行夢想，至於得唔得咧，就睇下付出咗幾多啦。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保持住競爭嘅心，唔係話我唔自私聲明啊，我唔會輸俾你哋任何一個。我又唔似你哋有咁鮮明嘅夢想，但我都會努力，唔會認輸嘅。哇，仲講？為夢想飲杯！喂，再玩，繼續。好啊，邊個洗牌先？水咯，我又係我冇份玩嘅喎，冇份玩我試試咯，請你飲杯嘢。OK， 凍檸茶少甜啊，唔該。我真係知道唐人街有個茶餐廳唔錯喎，係咪 You know what？ 我諗下我又唔想啦，我想飲酒。咩啊？ May I have some beer, please？ 你唔同佢哋玩嘅？覺得你好幼稚啊？唔係嘅，個個都好有理想，幾好啊！咁你嘅理想係咩？我嘅理想就係我諗到話俾你知啊。Mr. Go 肯特別照顧我，咁就好啊。Well, it's okay， 你變性做女人咪得咯。只有冇實力嘅人咧，先諗住教關係嘅啫。一場同學唔一定係對手，隊友都得嘅。我就冇興趣咧理人哋啲八卦嘢啦，最緊要唔好影響到我。喂，呢酒差唔多飲晒㗎咯，嚟唔嚟得個 round 先？梗係嚟啦！餐啲要俾先。好啦，我嚟翻你嘅Morning。哇！你發生咩事啊？點解個個都未瞌睡嘅？我咪 J11 唔到啊！嚇！誒，不如咁啦 ，Mr. Tom， 今日帶佢哋參觀飛機，順便飛佢哋每人一轉，我包佢哋醒晒。好啊 ！Good morning, everyone. Good morning, Mr. Cool. Morning。啱啊 ，Jaden， 你嚟咗啱啦。不如你今日帶佢哋參觀飛機好唔好啊 ？No， 佢哋冇嚟精神，並唔係因為 Jack 叻，係因為尋晚去咗蒲。但係 Mr. Cool， 琴晚係你帶我哋去喎。一個機師如果知道自己聽日要飛嘅話，嗰晚係絕對唔會飲酒。嚇，咁你咧？你觀察力太差，我尋晚一滴酒都冇飲過。哦，即係你有心畫個窿俾我哋踩落去啫。Holiday， 小心你嘅態度 ，Jaden 係你教官嚟。Mr. Tom， 乜你都覺得佢咁樣試我哋係啱嘅咩？嗱，雖然你哋唔係正式嘅劇爹，但係我都好希望你哋能夠尊重每一位教官嘅教導方法。出人講嘅嘢冇乜唔啱，所以我希望你哋虛心受教。每個機師都有好多規矩要遵守。係，算啦，佢哋冇拗啦，今次就我哋唔啱。錯就係錯 ，no excuse。I'm sorry。Mr. Cool， 我哋唔會再犯 ，sorry。大家聽住，除咗課堂考核，你哋喺課室外邊嘅行為，我都會評分，寫入你哋 PPP report 裏邊，包括尋晚在內。我希望你哋無論幾時言行都要小心謹慎，保持一個飛機師應有嘅質素。
大家明唔明白 Yes sir。其他人呢 Yes sir。Mr. Cool， 我哋幾時可以上飛機啊？我覺得以佢哋今日嘅狀態，唔係好適合飛。兩位有咩意見？好決定。我冇意見。大家唔使失望，我第一禮物嚟送俾大家係兩個 test， 一個係 reasoning test， 另一個係 BAK。我知，reasoning test 即係推理測驗。係人都知啦。咁你哋知唔知咩係 BAK 啊 ？Basic Aircraft Knowledge， 基本航空知識。冇懶叻，你哋當中只要有一個人唔合格嘅話，都唔使旨意上飛機。睇嚟大家仲未有緣分同飛機 say hi。你哋當中有兩位同學考得唔係幾好，唔合格。詹志倫、何連希，我都冇咩好講啦。Dismiss。OK， 大家落堂。做咩啊？點會咧？你係我教官，我要小心我嘅態度啊嘛。其實教官呢頂帽咧，我上堂先戴，我份人平時都。Sorry 啊，我冇興趣知。其實冇興趣都好啊，我就係想你知道，我永遠都係你嘅 Mr. Nice。燃亮我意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